咗。咁就啦。而家就準備由媽閣廟出發去龍環蒲揾馬國廟啊，係馬國廟，唔好意思。所以咧，之前咧話白無常、黑無常嗰啲咧已經炒咗佢兩個咧，但係唔係，但係你既然考旅遊學院，你咪跟翻佢咯。佢白無常同黑邊啊？白無常黑仲排佢呢個性格喺個羊城城出邊，頭先好多掛住牌喺度。係啦，我又冇留意。條路邊個講？條路邊個講？有百年夫妻樹咩？算啦，唔好講啦。講。百年夫妻樹都講啊！嗱喺呢度啊！佢中途 cut 你，但係佢問你喺邊個位置，嗰條路啊！咁你答唔出就算。好啦，而家我哋離開咗馬國，去龍環蒲運嘅中途位入，跟住呢間嘢叫咩？呢間嘢好似屠房嚟嘅以前。冇 B B 啲冇嘢講，冇歷史背景嘅嘢就。自我介紹，自我介紹。先，真係㗎，講時間搞事要交埋時間上去先知。好啊，大家好，我係你哋嘅導遊阿昌啊。咁叫我建昌咯，或者直接叫我阿昌都可以。咁啊，昌盛咁啊，阿昌咁啊，叫慣咗咧就會認得我名啊。我諗呢度要做自己嘢，自己嘢。要掉呢度冇天氣。之後去到前面，唔使，前面有講聖地亞哥。前面就聖地亞哥啊嘛。我講定先講定得㗎啦。聖地亞哥可以講定。但係而家我哋行嘅前方就會經過澳門嘅聖地亞哥酒店。咁聖地亞哥酒店咧，以前係一個炮台嚟嘅。我睇後面真係認唔出，係一個炮台嚟嘅。指一指啊，自己指喺邊度？呢度㗎。興建年份係幾多？聖地亞哥唔識講炮台嘅。17之後咯，唔係。聖地亞哥酒店。咁識酒店就講炮台，唔識炮台講。咁酒店個年份係幾多啊？我都唔知係17，總之係17幾咯。上邊咧？上邊740啊。我講啦，聖地亞哥酒店咧，佢有間教堂喎，係全澳門咧最細間嘅教堂嚟嘅喎。就西環就走。佢呢間教堂咧係叫聖雅各伯小堂，佢係起西環就話走友誼啊。呢個西環。西環啦。上次係走友誼。阿 Chris 係走西環嘅，我哋第一組係走西環嘅。喂，但係使唔使指一指喺邊度啊？上次我哋龍環蒲穩先嘅喎，好似。係啊，唔緊要啦。喂，指喺邊個位啊？嗰邊咯。嗰邊食過嘢㗎啦，都入去嗰度好靚啊。你可以講聖山澤咯呢度，我哋有雲都係夾硬叫講聖山澤，因為講晒東塔啊嘛。嚟到呢個位，覺得風景好開揚嘅。呢個就係我哋嘅西環。我頭先講咗㗎啦，你講橋唔緊要，俾佢攞俾佢。橋啦，乜都得啦，飲佢俾佢。掉咯。咁西環湖咧，我哋見到好多依山而建嘅屋啦，就其實係澳門嘅有錢人聚居嘅地方之一。其實我諗唔熟，你要習慣咗呢啲。用澳門啊嘛。用澳門都講咗啦。得。掉啦，你掉咯。橋啦，橋啦。我哋而家咧行上咗我哋澳門嘅西環大橋。西環大橋咧就喺2004年落成。咁當其時揭幕嘅時候咧，就有前國家主席胡錦濤嚟到澳門揭幕啦。好榮幸有前國家主席胡錦濤嚟到前面揭幕啦。咁西環橋嘅特點咧就係你見到前面呢個叫咩？全世界邊隻代表北溝？你見到嗰3個，見到前面嘅主體咧就有大家聯想到 M 字呢個字母咧，咁就其實係代表咗麥溝啦，同埋蓮花，同埋三亦都係代表係澳門第3座大橋。咁全長2,200米啦，咁佢係澳門特別嘅地方就係喺澳門特別嘅地方就係佢上下都可以行車。咁當澳門掛喺8號風球嘅時候咧，喺所有橋路都封晒，冇辦法過路氹仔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可以喺呢個西環橋嘅橋底經過佢嘅輕軌隧道，直通過去到呢個氹仔咁。大家嘅左手邊咧，我亦都見到澳門另外有條大橋啦，分別近
咁你近啲嗰條咧就係最澳門最舊嘅加勒比大橋啦，再遠一條咧就係機場開車，機場為咗支援機場交通建嘅友誼橋啦，友誼大橋啦。咁加勒比大橋自從係喺1974年所建立嘅，佢係以當時澳門嘅一代總督加勒比命名嘅咁。而當時興建嘅時候咧，佢係同喺全世界之中係同類型定全世界之中？全世界嘅之中第一條。全世界最長類型。鋼筋最長嘅一條橋。咁而呢條加勒比大橋咧，亦都係澳門八景鏡海長虹線，唔係澳門八景，即係叫鏡海長虹。咁鏡海長虹顧名思義就係鏡海就代表澳門嘅海域啦。咁佢坐落喺澳門嘅海域度，喺夜晚嘅時候，呢座橋嘅燈點亮咗之後咧，就映照喺海面，好似一條長虹咁樣，就為之鏡海長虹。可以改輕軌嚇，交通將呢啲咁樣嘅嘢咧帶出嚟。好啦，我哋第一段就我哋而家嚟到澳門嘅氹仔島，氹仔島亦都係澳門亦都係澳門賭場最密集嘅地方，賭場酒店最多嘅地方，跟住直接講就啱先見到啲地盤啦，跟住就係輕軌站。開始喺呢度建造嘅，係喺中起緊嘅，佢而家陸續起緊嘅。佢係拎嚟呢度咧，再裝嵌嘅。呢條柱係第二度起咗嚟，呢度裝嵌嘅。咁你記住呢度得啦。拼嗰個站啊，起咗個站出嚟。呢度解放軍軍營嘅展覽館嚟嘅。唔係講官也交過啦。講呢啲咯，阿 Sir 中意聽呢啲㗎。見唔到嘅嘢。呢度係賴個你見唔到嘢23條啊，或者係基本法啊啲嘢。係啊，佢好中意聽呢啲啊。嗱，嗰陣時展覽館不過未去過。
知佢邊有澳乜。門係冇軍事權㗎。嗱，我勸大家咧讀少少基本法。我都覺得係黑翻少少歷史。佢係好中意聽歷史佢教歷史嘅資訊，佢唔中意聽成文嘅嘢。佢都冇內涵嘅，覺得。佢係覺得冇內涵。係佢啊，成日都要內涵。考試嗰日係咪？考試嗰日係咪一定會傾下 pitch 㗎？你話嗰幾個餐廳嗰啲嘢都係幾句㗎咋，咁多。pitch 好明顯有啲文人嘅特質。係啊，我真係好想知佢老婆係咩環境，佢咁要內涵。佢冇講過佢有咁我講笑。佢有㗎，佢有一上台嗰時有講。咁喺2002年咧開放咗賭權嗰陣咧，個仔啊！開放咗賭權嗰陣咧，咁就分別咧發咗3個賭牌嘅。咁3個賭牌分別咧呢個澳博啦，記得咗。澳門博彩有限公司。澳門博彩有限公司啦，同埋呢個銀河娛樂有限公司。銀河娛樂有限公司啦，同埋呢個永利度假村嘅。咁但係咧政府咧係容許咧佢再自己發副牌一次嘅，所以咧佢又可以將一個牌咧就轉型俾另外一間公司嘅。所以其實咧3間公司咧有另外3間公司咧就再投得佢個牌。咁當然啦，佢嗰個另外一間公司咧嚟買佢嘅主牌咧，當然係俾咗一個好巨額嘅款項啦。咁就例如咧，即係1可2咯。例如咧呢個新豪係好似永利㗎係嘛？永利係啦，好似咧自己係白好似咧新豪集團咧買咗永利個賭牌咧係用咗成10幾億嘅喎。澳博嗰個係美高梅，咁啊哇！我哋真今日真係好彩咯，好運咯！好感恩啊要。同埋呢度咧，你去邊都有。呢度我諗我嚟唔到第2次啦，所以今次我一定要背識佢。得，帶錢啊！呢度要入物可以俾錢啊！記住放水。你會唔嚟？今日星期6使唔使啊？今日星期6都要喎。星期日唔使錢，可能會。平時幾多錢啊？揾日同你15啊嘛，佢有寫㗎嘛係嘛？景點佢景點佢景點有寫㗎嘛？簡單啦呢啲。唔知喎我想就知道而家都唔知點車啦。哥利亞咯。哥利亞。有冇搞錯啊？都係哥利亞。有冇搞錯啊？阿 Sir 又係喎，記極都記唔到個名，頂我想鬧鬼佢真係要。阿 Sir 你記性咁差啊！我上網睇咗篇文咧，佢教2、3個班，翻3、4個班，你叫幾陣？算啦，證明咗我唔係。